啱啱咧就收到我第3個獎牌，就係跑步嘅獎牌。咁而家拆開睇下咩樣嘅先。呢個係一個英國嘅比賽，喺網上面一個虛擬嘅跑步比賽咯。咁咧就跑夠一個嘅距離，叫 Race at your pace. Congratulations, your total distance for April 2026 was 就冇寫到幾遠嘅跑咗，係1個月裏邊呢，喺呢個5月嗰度呢完成嘅。就即係話完成咗呢個2026年4月嗰個 challenge。Race at your pace， 這個是我第3個獎牌，跑步的獎牌。是從去年12月開始跑這個渣打馬拉松以來，那個是第1次，這個是第3個獎牌。啊，好靚喎！咁呢就係喺2026年4月就跑咗呢個100 miles，咁都係一個 achievement 啦。